咁我哋差唔多嚟到最後啦，我哋整好個肚之後咧，就縫落去啦，然後咧將兩塊縫起嚟一齊，跟住咧就縫呢個側邊嘅魚鰭，咁呢就縫咗一邊，而家示範縫第二邊。首先咧，我哋就穿心，然後因為我哋已經縫咗一邊啦，所以我哋第二邊咧就對翻齊大約嘅位置，大約就喺呢度開始啦。OK，穿過去，咁呢度咧就平起嚟接住佢啦。OK， 咁樣，因為呢度係戴喺呢度啦，我哋就喺度穿上嚟。唔係好啱，上一格呢度係啦，拉咗之後咧，個手撳一撳先，因為啱開始咧，佢喺度會分開，容易穿入去，穿咗呢個鰭嗰度，掹緊。我哋後邊咧就穿翻同一個位置出嚟。可以，咁呢個咧就縫咗一格。我哋咧可以自己決定有幾緊密啦。通常我就係咁樣一針咧就做一個呢個動作咁樣。第二個咧就係咁樣，喺個隔離呢度。好，支針落咗喺下邊咧，我哋今次就喺下邊呢度穿上嚟，喺呢度，係啦。之後拉緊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度穿翻去嗰個身體嗰度，然後穿咗喺身體度咧，我哋就再喺下邊嗰個身體嘅下邊呢度穿翻上嚟，跟住就喺呢個魚鰭嗰度再一齊穿落去。拉緊，跟住咧又去翻身體呢度，我哋就再向住隔離進發，隔離呢度拉落去，跟住今次支針下邊啦，我哋就喺下邊度，就喺下邊度穿啦，呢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一直穿，一直縫到係完結咗嗰度。好，而家嚟到最後一下呢度啦，我哋都係咁樣啦，佢隔離呢度，我哋調整下同嗰條縫合嗰條線重合翻呢，咁就會好睇啲。好，最後一下啦。咁我哋會穿入嚟呢度，但係咧今次我哋咧就唔穿過第二層，穿過第一層呢度，係啦，打開佢，打開佢，哎呀得啦，唔緊要，例如可以用鈎針嘅一樣嘅，挑起一個地方，跟住勾少少出嚟，好，再將佢掹過嚟，咁咧就有個結。OK， 咁咧個結整咗之後咧，我哋將呢條線咧就盡量咧將佢收起嚟，跟住剪短佢，就係咁樣挑起嚟。挑起嚟 ，OK， 3個到啦，我覺得都夠噶啦。OK， 留咗一條，咁睇下，再嚟，
跟住我嚟個黐，OK，穿咗呢度。因為今次呢個毛線咧係屬於比較厚身嘅，咁樣咧穿一次呢度咧就比較容易甩，我哋就會再喺上面或者下邊嗰度咧，再將呢個毛線咧藏多一次，係啦，OK，掹緊 ，OK，咁樣咧佢就冇咁容易甩啦，跟住我就將佢剪短。OK，咁呢兩個旗咧就完成啦。就係咁，跟住咧仲有啲配件嘅，咁咧就有個尾巴。個尾巴咧，好，將我哋將啲線頭塞喺個窿度先。好，個尾巴咧就係咁嘅，將呢個。嗱，呢度有條線啦，我哋係咪將呢條線縫到嚟呢度，跟住將條線穿入去身體入邊嘅袋入邊啦，跟住好似啱咁樣將佢收埋，跟住另一邊反落個肚，喺呢度縫到嚟呢度，跟住一穿入個身體入邊都係，跟住咧再打結收起條線，剪咗佢就得啦。然後咧就到上面呢個背鰭，咁咧大嗰個咧就喺上面呢度嘅，咁啊連住佢扁嘅，咁樣縫喺呢度，縫一層就得啦喎，唔好縫兩層，縫兩層個袋就黐埋咗啦。跟住將呢個小背鰭咧放喺呢度，咁再黏上兩個眼睛喺呢度咧，咁就差唔多完嘅啦。